大家好，我係 Jolin。今日呢一期咧，我哋又嚟翻中山西區華潤人行公園世貴嘅呢一個樓盤啦。因為早期咧有一個 Jolin 嘅街坊朋友咧就問到我，因為佢之前有睇過華潤呢一邊一期嘅單位嘅，就係比較認可佢嘅一個品質啦，亦都係想揾一個比較大嘅單位咧，俾到佢嘅屋企人啦，可以喺中山享受呢一個度假退休自住嘅一個養老生活嘅。所以咧 Jolin 今日就特登過嚟拍翻我哋華潤公園世貴2期140方嘅呢一個4房單位，俾到大家去線上參考翻我哋呢一個戶型究竟點樣。咁我哋華潤人行公園呢一邊咧，1期同埋2期都係有翻呢一個140方嘅，同樣咧佢都係屬於一個樓王嘅一個流動啦。咁我哋1期嗰邊咧就係一個一字板樓，而家亦都係賣晒嘅一個狀態啦，就剩翻最後一套2樓嘅一個140方。咁佢嘅格局同埋2期嘅格局咧係有少少嘅唔一樣嘅，大致上都係非常之舒適同埋闊綽嘅。咁佢講緊嘅一個總價咧就係230萬左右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緊呢一邊咧就係2期嘅一個140方啦，又係一個樓王嘅流動啦，2梯4伙嘅，佢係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咧，就兩邊咧都係可以睇到我哋一個非常之舒適嘅一個園林景觀嘅。咁均價咧同樣都係18000左右啦，總價就係260萬到270萬左右呢一個區間嘅。而且而家嚟緊咧就要做翻我哋5·1假期嘅一個優惠活動啦，購房咧係會送翻你價值15000蚊嘅一個現金補貼，同埋家電5件套，包括埋一個2年嘅物業管理費嘅。如果係加多6萬蚊咧，又會送翻你一個車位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嚟到華潤2期嘅呢一個6棟嘅樓客啦，咁大家亦都可以參考翻我哋一個現樓嘅一個品質嘅。咁呢度咧就係1樓嘅一個大堂啦，見到係非常之舒適同埋闊綽嘅，而且佢嘅品質咧睇起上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係啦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入電梯嘅一個入戶門口啦，有翻一個人面嘅一個智能鎖喺呢一度嘅。咁業主咧係收完樓之後喺物業管理處錄翻個資料咧，就可以識別到開翻呢個門入去啦。包括我哋嘅1樓隔空層咧，同樣亦都係會做翻一啲飯會所啦。嗱，包括信箱嘅位置咧就做咗喺度嘅，有翻一個梳化台凳啊俾我哋坐嘅。哇，有冇中意打麻雀嘅街坊啊？呢度咧有一張台可以打麻雀嘅喎，正啊！咁咪唔需要自己買翻嗰個麻雀台喺屋企咯，直情就喺我哋嘅樓下就可以開 party 啦，係咪非常之唔錯咧？係啦，因為我哋1期咧都有街坊業主係自己買咗麻雀喺屋企開 party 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翻上去睇下我哋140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做翻2梯4伙嘅，咁就有2部 lift 嘅。咁而家 lift 嘅話咧係未有整好開放嘅，我哋就着翻個鞋套上樓梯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咗嚟2期呢一邊啦，6棟2樓嘅一個140方嘅一個陽板間呢一度啦。咁佢就係做咗一個4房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嚟嘅。係啦，咁見到我哋門口嘅呢一個都係屬於一個膠標嚟㗎啦，配埋一個智能嘅密碼鎖嘅，同埋我哋門口咧呢度係有翻一條比較長嘅一個走廊啦，咁都可以保持到一個比較好嘅採光同埋呢一個通風嘅效果嘅。咁我哋入到嚟140方嘅呢一個門口呢度咧，會有一個細細地嘅玄關位置啦，咁隔離咧係可以做到一排嘅鞋櫃嘅。係啦，咁然後門口呢度咧亦都會有一間房啦，咁都方方正正嘅，可以做書房啦、功能房啦，又或者係我哋長者嘅一個房間嚟嘅，亦都會有翻一個明窗啦。係啦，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嚟睇下我哋嘅客廳嚇。咁我哋華潤呢一邊140方嘅一個陽板間咧，就係做咗一個大橫廳嘅，因為本身咧我哋係一個4房嘅格局嚟嘅，咁陽板間咧就將呢一個本身呢一度咧係有一間房嘅，就剝咗佢啦，就擴大咗我哋呢一個客廳嘅開間啦。咁如果你唔 book 房嘅話咧，亦都係可以嘅，咁就有一個4.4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啦，即係客廳嘅開間。咁而家 book 完呢一間房之後咧，就去到咗7.7米左右嘅一個大橫廳啦，係非常之舒適嘅，而且咧亦都係帶咗一個7.7米嘅一個露台啦。咁我哋亦都係可以出嚟睇一睇呢一個感覺嘅。係啦，咁呢一個
露台咧就非常之長啦。7.7米嘅，咁佢一個膠標都係咁樣噶啦，有翻一個欄杆同埋呢一個推拉門嘅。咁如果你後期想將呢一個廳又再開翻出嚟嘅話咧，亦都係做翻一個風窗啦。咁出邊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小區園林嘅一個景觀啦。做咗呢一啲綠化同埋一個水池嘅，都係非常之舒適嘅一個景象啦。就一個新加坡風情嘅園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翻嚟再睇下我哋嘅一個餐廳同埋廚房嘅位置嚇。因為呢邊咧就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客廳啦。係啦，咁見到我哋餐廳嘅呢一個位置咧，你係可以擺到一張8人位嘅長台，又或者係一個圓台嘅。咁隔離咧喺呢部牆就做翻一個餐邊櫃啦。睇翻我哋呢邊咧，亦都同樣帶咗一個細細哋嘅露台嘅。係啦，咁呢一個露台咧，亦都係望翻我哋後邊嘅一個園林景觀啦。咁如果你已經有塵嘅話咧，你可以將呢一度封咗佢嘅，然後擺翻我哋洗衣機啊、熱水爐啊呢啲位置咧，就做翻晾衫都係冇問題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哋2期呢一邊咧，140方呢一個單位咧，都係屬於一個樓王嘅位置。而家嘅總價咧，佢就係260萬到270萬左右嘅，均價咧就係18,000蚊，同我哋1期嗰時嘅一個樓王140方嘅價錢咧係稍微平咗少少，差價咧係相差1-2千蚊嘅。咁而家2期呢一邊咧就貨量比較多嘅，咁所以如果係有中意呢一啲大單位啊，想改善下由細單位換到大單位嘅話咧，都可以過嚟呢一度睇睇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睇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一個 U 型嘅廚房啦。咁空間感咧其實都係好大嘅，家標咧係會有翻一個趟門俾到你啦。咁隔離亦都係可以擺到一個雙門嘅雪櫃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一個 U 型嘅廚房啦，功能區亦都係非常之多嘅。呢一個消毒碗櫃啦，老闆嘅一個牌子就係家父俾到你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呢一個材質咧其實都係比較唔錯嘅，呢啲都係老闆嘅牌子嚟嘅。呢度咧就係一啲收納位嘅地方啦，呢啲抽屜都設計都係比較好嘅。呢個咧，可以睇下呢一個櫃咧，佢都係一個比較唔錯嘅設計。佢係一種抽拉式嘅呢一啲，即係有時因為入邊係轉角位啊嘛，可能就唔好擺嘢。咁呢一個咧，亦都係佢嘅一個家父標準嚟嘅，就做咗呢一種可以抽拉出嚟嘅，係啦，非常之好嘅一個設計嚟㗎啦。我哋1期嘅140方都有係差唔多，咁佢嘅格局其實咧都係有少少唔同咯。我哋就睇翻休息嘅區位啦嚇。正常咧呢度係有1間房㗎嚇。咁如果你嫌廳唔夠大，咁你唔需要咁多房嘅話咧，都可以好似佢咁樣剝咗佢，後邊咧做翻一個飲茶嘅地方啦，飲咖啡啦，又或者係擺翻一啲酒櫃喺度嘅。咁呢邊咧就嚟到我哋一個公共嘅洗手間位置啦，係啦，空間亦都係好大嘅，都去到1.4米長嘅一個洗手盤面啦，有埋馬桶同埋我哋嘅一個呢個企缸嘅位置嚇，入邊都好大嘅，可以睇下都係帶咗一個飄窗台嘅一個位置啦，咁咧就可以俾我哋去利用下擺放啲嘢啊，咁樣都係其實都幾唔錯嘅嚇。嚟到呢邊咧睇翻我哋。呢一個就係一個榻榻米嘅房間，係啦。咁呢一間咧就算係我哋嘅第3個房間嚟㗎啦，一個榻榻米房嘅一個房間嚇，空間咧係好大嘅。然後再嚟到我哋主人房啦，係啦，主人房呢一邊咧就都有一個好長嘅飄窗台面啦，可以睇到我哋嘅園林景觀咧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我哋呢一間房咧擺一張1.8米嘅8尺床啦，都做到3邊落床嘅。咁喺隔離咧，亦都會帶翻一個細細地嘅步入式嘅一個衣帽間啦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然之後咧就入到嚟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套廁啦。咁呢一個洗手間咧就會比較大，而且對比翻我哋1期嘅一個洗手間咧，佢嘅空間咧會更加實用嘅。嗱，呢邊咧見到一個我哋企缸嘅位置啦。後邊咧就係一個非常之長嘅一個鏡櫃同埋我哋嘅洗手盤啦嚇，非常之 OK 啦。而且喺呢度咧做咗一個馬桶之外咧，隔離有個位置係可以俾我哋做到浴缸㗎。呢個浴缸咧就係一個標準嘅大 size 啦嚇。
咁呢一隻咧就係我哋而家華潤人行公園世季2期嘅140方嘅一個4房單位，都係屬於一個大平層嚟㗎。咁我哋呢一個區位嘅話咧，非常之多呢一啲改善型嘅客戶啊，又或者係中意呢個華潤品牌嘅品質嘅話咧，就會過嚟呢一度去選擇翻嘅。而且我哋嘅交通嘅話咧，其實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我哋可以行路5分鐘左右去到我哋嘅中旅彩虹嘅一個車站巴士嗰度咧，可以坐呢一個永東巴士翻到去我哋香港嘅元朗太子荃灣嘅，票價咧就係90蚊左右，非常之便利。咁如果係去商場嘅話咧，可以去到中旅彩虹樓下自大嘅呢一個底商同埋呢一個香港街，又或者係去到我哋1+1大稅同埋呢一個天悅城啊華發廣場都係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呢一套140方嘅單位咧，總價就係260萬到270萬左右，均價咧就係18000嘅，帶埋裝修送到俾我哋嘅。咁嚟緊嘅話咧，就係要準備做我哋5月1號嘅一個購房活動啦。就係購房單位嘅話咧，就會即時係補貼翻呢一個價值15000左右嘅一個現金補貼啦，而且會送埋一個家電5件套同埋2年嘅一個物業管理費嘅，同埋最後咧就會係送翻你一個價值6萬蚊嘅車位抵用券，又或者係你加翻6萬蚊咧，就送翻一個產權車位俾到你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一期嘅介紹咧就差唔多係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係大家覺得呢一條影片對你有幫助嘅話咧，可以訂閱翻 Jolene 的睇樓日記呢一個 channel， 或者係俾個 like 支持一下。咁我哋後期咧亦都會有唔同嘅樓盤介紹資訊係俾到大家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